你好啊，林小姐，Jackie 啊，而家同你去到牛潭尾路1號睇一個葡萄園嘅第二期，叫做御葡萄。呢個屋苑咧就共有26棟屋嘅，咁有兩隻間隔，1600幾尺就有12間，而1200幾尺共有14個嘅。佢就唔係地面車位㗎，佢係地下停車場，大積嘅咧就配2個入契嘅車位嘅，而細積咧就配1個入契嘅車位嘅。自己屋嘅門外咧就可以泊1部車，2層高嘅，大積咧就3.3套，細積咧就3.1套嘅。咁佢呢個單位而家睇個單位咧就1190尺花園，向南嘅個方向。呢個屋苑26棟屋咧，而家係得2個租盤嘅啫，同一個尺數，即係同呢個尺數差唔多啦。而呢個單位係1242尺嘅，另一個租盤咧都係1200幾尺嘅。咁不過嗰個盤嘅花園咧就大啲，就2000幾尺花園嘅。而呢個盤咧就有個現代啲嘅裝修咧，嗰個就比較舊款清啲嘅裝修嘅，叫價係差唔多嘅。而家呢間咧就53,000蚊全包嘅叫緊，咁嗰間咧就叫緊52,000蚊嘅。咁睇下你自己嘅需求，你係要簡單嘅裝修，要大花園啦，定係要比較現代啲嘅靚裝修咧咁樣樣。而呢間咧都有個工人房做得幾靚下㗎。你會點揀呢？一齊嚟睇下啦。白色大門入到去之後咧，呢個就係飯廳嚟嘅，側邊係有一個廚房，廚房對出咧就係前庭花園啦。客廳同飯廳係同一層嘅，呢個單位實用面積係1242尺嘅。出邊就係花園，前後花園加埋就1119尺嘅。客廳有個洗手間嘅，工人房上邊係床，下邊有個沖涼同埋衣櫃。啲樓梯上去咧就係2樓啦，有3個睡房噶。喺呢個走廊直行去咧就係主人房，主人房有個露台噶。咁佢浴室咧就有個大嘅浴缸嘅，頭頂有個透光窗噶。睡房景觀無遮擋向南嘅，因為佢樓體高咧，所以睡房咧就揀咗2層，上邊係床嘅，下邊係衣櫃同書台。呢個係呢一層嘅浴室，由呢個樓梯上去就係天台啦。好多謝你睇下視頻啊！如果有興趣嘅就揾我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